哇！詹明叔話叫你過嗰邊聽舊揾佢。你梗係賴咗嘢啦！詹明叔，你點搞㗎？睇完啲 menu 就周圍擺。Gary 突然間 call 咗個 workshop。唉，全 GFS 唔得，你有嘢做㗎。如果人要再睇 menu，咁點啊？嚇！我話過喺呢度做嘢咧，一定要有好手尾。如果下次啊你要睇啲 menu 啊，唔該你執翻好佢。唔係你點學人做 engine 啊？下次我唔想見到咁啊嚇。Hi Carrie。Jimmy 叔。阿華，我喺度做飛行醫生，你應該知㗎嗬。咁你又知唔知呢幾年發生咩事啊？我俾車撞，瞓喺醫院3年，醒翻乜都唔記得晒啊！咁點啊？點？你明知都唔嚟揾我，我係你家姐嚟㗎。你覺得你似做人哋家姐咩？我見翻阿華。阿華？我細佬啊。咩喺我讀書之後就冇見我喎？原來我入咗 GFS 跟 Jimmy 叔。跟 Jimmy 叔？哦，我知邊個，好酷酷地噶嘛，唔睬人嗰個啊嘛。佢一早知我做 Flying Doctor 都冇嚟揾我。如果唔係我記得翻晒以前啲嘢，今日撞翻佢，佢都唔想認翻我。唉，其實兩個人嘅誤會咧，唔係一朝一夕嘅。我覺得咧係需要一個第三者出現嘅。嚟，搞個飯局啦！得啦，我自己啲嘢我自己解決啦，好唔好？嗯，好。總之有需要出聲啊！你知啊，我強項係乜嘢㗎啦？氹人啊嘛。喂，肚餓啊，叫嘢食咯。詹明叔，係個 tail rotor 咧有壞 basin 啊，個 balance 咧唔知點解做表做唔到limit之內。等我 check 下。你嘅 limit幾多啊？仲有0.3啊！唔得㗎，我哋一定要做到低過0.2先得㗎。你等我再 check 過啊。我喺一個美國直升機迷嘅 news group 嗰度睇到個相同嘅 problem， 我仲 download 埋個維修 procedure。你得閒嚟睇下。我都有睇過喎，係咪整模型飛機嗰個啊？喂，咪玩啦，人哋認真㗎。得，當我冇講過。哎呀，點？冇事啊嘛！哎呀，流血啦！冇事啊，擦親少少。冇事，破傷風係大件事㗎啦！嚟，跟我嚟啊！唔使啦。嚟啦！行啦！入嚟啊！咦，Jimmy 叔。何醫生，佢整親隻手啊！好啊，過嚟。幫你睇睇啊，仲流緊血啊！阿華。咦？你哋識得㗎？佢係我細佬嚟嘅。坐啊，我幫你睇下傷口。點都好，我係一個醫生，我一定會幫你醫好佢嘅。坐低先啦。何醫生，唔該晒你啊！我哋仲有嘢要做嚇。好啊。皮外傷嚟嘅啫，冇乜嘢。我而家幫你消毒，可能有少少痛。好痛啊！點啊？去咗英國咁多年，有冇畢業啊？有咩點啫？咪去酒吧賭下波，同啲鬼妹吹下水咁啦，好易過啫。我問你有冇畢業啊？係咪讀 engineer？讀咗1年冇讀，佢 professor 根本歧視我。係人哋歧視你定係你態度有問題啊？由細到大你都係咁噶啦，得罪人多，稱呼人少，做嘢永遠都唔會堅持落去。我唔係嚟聽你教訓，點都好啊，有啲人唔會變。唔該晒你，康醫生。誒，咁啱嘅，包埋你啊！唔使，我搭巴士。喂，啱啱走咗個巴士喎，如果要等9個字嘅喎。
上車啊！咁你陣間想去邊度落車啊？喺地鐵站放低我得啦，唔該。哦，好啊。咩聲？嚇？咩聲啊？哦，啤拎個問題啫，立咗油我諗係。未必係啤領㗎，有陣時啤拎跌喺邊都會咁。嚇？逼力地嗰啲就冇啊，係咪啊？呢個係咪02年嗰批車嚟嘅？係啊。我諗係個尾蝦數杯士老化，咁所以你轉親彎或者路面唔平咧，都會有啲咁嘅聲。哦，死啦！咪要入車房。咁又唔使嘅。嗱，如果你有時間咧，今晚翻去將個尾轆拆咗佢，見到個尾扭力杆嗰度咧，近住車架內夾有一個咧膠杯士連住扭力杆嘅，咁你喺嗰度擠啲 40落去 OK。哇，幾複雜嘅喎。不過你都幾普啊？你以前練車㗎？喺英國嗰陣時咧有揸開嘅，翻嚟香港冇揸啦。咁得閒咪打緊研究下。哦，好啊。你陣間都冇嘢做啦，嗬？不如咁啊，食飯再講啊。好啊。好啊。就咁決定啊。係。多個人唔介意啊？坐啊！喂，嚟坐啦。有咩好介紹㗎嘛？今日我哋 set dinner 咧有燒羊架、鹽燒三文魚柳，同埋生薑豬扒。另外我哋 carrot cake 咧都好好味嘅喎，三位不妨試下好嘛？其實3樣咁好食，不如咁啦，我哋 share 啦，唔使睇啦，得㗎啦，唔該。羅宋湯我全部要，甜品遲啲先要揀。好啊，多謝晒。唔該晒。其實咧，我哋GFS 咧仲有好多笑話喎。又講一次俾你聽啦。有一次咧，我哋出發啦，你知禮拜日咧有飛行醫生㗎嘛？一個靚女，咁我第一次嚟做呢個飛行醫生啦，係幾靚㗎喎。講嘢係淡定啦。好啦，出發啦，我就諗第一次會唔會失手咧？會唔會緊張？冇喎，由頭到尾咧好鎮靜。咁好啦，就包曬嗰個傷者啦。然之後我哋上機啊，突然間咁我哋大家就成機咩事啊？佢話我漏咗呢個 EMS kit， 成份漏咗喺山邊啦。接翻人嘅翻嚟，呢個係成為一個天大嘅笑話嚟嘅。個醫生係你啊？係你？你聽佢講啦，呢啲嘢成日都有㗎啦。唔係，其實都成日都有，我哋都試過，不過誇大咗少少嘅。好啦，去洗手間先啦，你慢慢傾。你一個人住啊？係啊。你做醫生咧，係咪好忙啊？幾啦？我而家做急症室，我聽講咧，做急症室都幾辛苦。份工都辛苦㗎啦，睇你中唔中意嘅啫。咁係。咁你咧？你中唔中意你份工啊？幾好啊！中意就俾心機做啦。阿媽見到你而家咁生性，我諗佢都唔會怪你㗎啦。咩唔怪我咁多年，你都覺得自己冇錯。 ？OK， 我做錯咩？你講。你仲要問我？你係咪覺得自己啱晒，屋企人幫你係錯啊？我冇要你幫啊！我都唔想幫你嘅，得咩？屋企人唔係因為你會搞成咁，阿媽洗捱得咁辛苦。我冇要你哋做任何嘢，都唔使你哋幫。你唔讀書，俾人踢出校，阿媽跪喺門口求人哋收翻你嘅。你識親嘅冇個好人，阿媽勸你，你唔聽，你仲鬧翻個轉頭，咁叫做得啱咩？你幾時有做得啱過啊？講夠未啊？阿媽死咗咁多年，你有冇去拜過佢啊？阿媽臨死之前都仲問緊你去咗邊啊？我嚟講，你冇作用，阿媽係大。仲有，我冇欠你，做咩啫你？